今日奶到去中山小懶，食一餐全家宴，捉到邊隻奶邊隻，識揀就一定要揀屎忽大嘅，咁柒大兜，食要食住好嘅，酒要飲住靚嘅。你好，我哋4個，咁多人。我哋呢度專業食白鴿嘅。咁我想試試呢個琵琶同埋一個紅燒嘅，要個藥膳通仔。呢個藥膳通仔加3隻鴿，食5送1再送1。哦，即係送2隻，一共7隻。係啦。OK。做人係最緊要夾絲坑咯，食要食住好嘅，酒要飲住靚嘅。我唔嗨住。女都要溝住後生嘅，知道未 ？Yes, madam。炸彈。啲髀乸流晒汁水，正。香口。我唔嗨住。琵琶鴿會係咩味咧？想偷襲我仆街！呢個琵琶鴿唔單止表面好似打咗蠟咁，入邊都係啊，即係有啲似臘鴨咁啊，不過都係好食嘅，食到飲到有啲興味先。我唔嗨住。我由細到大最中意飲呢隻湯，加翻少少鹽先，鮮好多啊！粉紅色鴿頭，可遇不可求啊！白鴿啲肉就係咁樣粉紅色嘅。支藥膳通點解一定要用中鴿啊？因為乳鴿太嫩，好容易係燉爛。用老鴿嘅話，又容易搶走鴨雜藥開命。所以好似我呢種5水5落嘅，哎呀唔好走啊！所以好似我呢種5水5落嘅，先至係最合適嘅。我唔嗨住。最後整翻碗黯煙燒雲飯，再揞多嘢。諗咩燃燒咩雲飯啊？你懶有型啊你仔！咁柒大兜，未追地。我唔嗨住。冇嘢，又一餐。